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要同大家煮我細個咧成日同爺爺出街食飯咧，佢都必定要嗌嘅一個餸，就係梅菜扣肉啦！哇！呢個餸我真係好耐冇食過啦。咁於是乎咧，今日條癮就起，我想煮，咁啊所以咧即刻開始啦，嚟啦！不過喺煮之前呢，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少少咧關於梅菜扣肉呢一個餸喎。咁其實我哋聽就聽得多啦嚇，咁但係梅菜扣肉嗰個扣係邊度嚟嘅咧？扣咧其實咧就係一個煮食嘅方法嚟嘅。嗱用呢一個梅菜扣肉為例啦嚇，我哋其實咧係有兩款嘅食材，將佢之前咧加工，然後咧就用另一個方法將佢咧扣埋一齊，就變成一個餸嘅。呢個咧就係扣啦，係一個非常之過癮嘅煮食方法嚟嘅，功夫係會多啲咁啊，但係咧今日我哋呢個梅菜扣肉嘅材料咧其實又係唔多嘅，咁啊同呢個紅燒原體嗰陣時嗰個感覺係差唔多㗎嚇。仲有一樣嘢就係利申咧，我自己係客家人嚟嘅，咁啊希望咧今日煮呢一個餸咧就唔好嚇乖人啦。好啦，嚟啦！好，首先我哋咧要搞個豬肉嘅。嗱，我咧就用個鑊咧將佢出水嘅，買咗個五花腩，咁咧喺豬肉檔咧已經叫佢幫我燒走咗啲毛噶啦。跟住咧我哋咧要加翻啲鹽啦，跟住咧落啲紹興酒，然後就有啲葱段同埋薑片。嗱，跟住咧，我哋將成兜嘢咧攞去煮滾佢，煮滾咗之後再計30分鐘咧，咁個豬肉咧就可以咧出咗味啦，同埋咧就 ready 我哋做第二個步驟噶咯噃。OK，咁而家咧我哋就要搞嗰個汁先啦。好啦，嗱個汁咧我哋就要煮嘅嚇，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整熱咗呢一個煲仔先，跟住咧，我哋就想整香嗰啲調味料啦，呢個咧就係肉桂啦，跟住咧就有個八角，咁我咧就放喺一個熱嘅兜入邊咧，將佢咧烘一烘先嚇，等啲味咧出嚟嘅 ，OK。好啦，咁啊烘咗佢大概1分鐘到啦嚇，咁啊你會聞到啲咁多咧啲味道咧，就係嗰個肉桂啊或者係八角嘅味，咁啊但係唔多嘅，因為咧你唔係好多啫嘛，係咪 ？OK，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會落一啲冰糖啦，跟住咧你會見到咧已經係即刻溶緊啲噶啦係，咁我哋而家咧就加啲水啦，生抽、老抽、蠔油。然後咧，你就用呢一個細火咧，就慢慢煮溶嗰啲糖啦。千祈咧就唔好用大火 ，OK？咁呢個時候咧，你可以用個羹咧，幫你慢慢攪下，等佢咧溶得勻順啲嘅。好啦，你煮到咁上下咧，都會好似我咁啊，會有啲泡咧出現咗嘅。咁呢個時候咧，啲冰糖咧就應該係溶晒噶啦。咁你係熄火咯喎 ，OK？熄咗火之後咧，我哋就將呢一個汁咧就倒落個兜度。嗱，呢個汁咧我哋就擺佢 hea 喺度攤凍，咁啊同一時間咧嗰啲肉桂同埋八角咧個味道就會慢慢咧滲入去嗰個汁度啦。一陣咧我哋就用呢個汁咧搽落嗰啲五花腩上面嘅嚇。OK，咁啊我哋將佢放埋一邊先。呢個時候做啲乜嘢咧？處理下嗰個梅菜咯。好啦，呢個咧就係我已經清洗咗同埋浸咗嘅梅菜啦。嗱，其實咧梅菜你清洗嗰陣時咧就有樣嘢你要記住嘅，就係你擺個梅菜喺個兜度，然後咧揾個水喉水沖咗先，咁啊一路沖，咁一路浸咧，你見到一路沖嗰陣時啲水咧慢慢變成清嘅話咧，即係話呢個梅菜咧已經係乾淨咗70%㗎啦。咁啊跟住你要點樣洗法咧？就係你要開住個水喉，然後咧將嗰個梅菜喺個水喉下面咧係咁洗啊，啲罅搣開佢嚟洗啊剩啊，咁樣咧就乾淨啦。然後先至攞去浸，浸咧又唔好浸太耐喎，浸到佢咧腍身咧咁就 OK 㗎啦。咁啊大概咧15分鐘到啦，頂盡，因為你浸太耐嘅話，嗰個梅菜就會冇晒味㗎啦。OK， 好啦，呢一個咧就係已經係浸好咗嘅梅菜啦。咁而家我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嗱，你見到佢咧係腍身晒，咁然後咧我哋就要扭一扭佢啦，將啲水咧盡量撳出嚟先。好，倒走啲水，
跟住咧就可以開始切啲梅菜咯噃。嗱，我哋咧就將佢切粒啦。咁呢個頂嗰度我哋切走咗個框嗰度先，將佢切粒。嗱，呢啲菜嘅部分咧，你可能咧要再切多幾下㗎，就係咁啦。攞走咗呢個先，跟住呢啲咧，我哋就要將佢切開，我將佢分開4塊啦，咁然後咧再切片嘅，呢啲啦，咁樣啦，有啲咬口啊，我中意。如此類推，繼續切埋嗰棵先。好啦，咁啊喺你整咗嗰個汁啦，同埋處理晒個梅菜嘅時候咧，時間咧就應該啱啱好咧，嗰個五花腩咧就出好水噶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將佢喺個鑊度攞翻出嚟先，預備定個兜去攞佢出嚟啦。就係呢嚿啦。嗱，我哋咧要揾個兜裝住佢嘅，因為咧我哋而家咧就做一個上色嘅程序啦。嗱，上色咧就一定要趁嗰嚿肉咧熱嘅時候咧，先至咧可以上到色。佢凍咗咧就上唔到噶啦，因為咧嗰啲毛孔咧開晒啊嘛。咁你上色咧，你都係想嗰啲汁入到去啫。咁開晒咁梗係易入啲啦。凍咗收縮咗，咁梗係入唔到啦。咪就係咁樣咯。OK， 好啦，咁啊我哋咧仲要有一個處理嘅程序咧，就係令到嚿肉咧再容易上色啲嘅。咁啊就係咧我哋要用個叉吉一吉嗰個皮啦，就係吉一啲窿嘅。OK， 咁啊仲有喎，你吉落去嗰陣時咧，嗰個叉咧唔係話真係要哇握落去嘅，即係其實咧你用少少力咧，佢就好似吉落一啲泥膠咁樣嘅 feel 啦，冇咁腍啦嚇咁啊，但係咧就好似吉落去發泡膠啦，你當即係咁樣嘅 feel 咁吉落去，咁咧就係叫 OK 㗎啦嚇。咁如果你唔 sure 嘅話咧，你可以喺嗰個鑊嗰個出水嘅情況嗰陣時咧，就吉下佢先嚇，吉落個皮度試下先嚇。OK， 好啦，而家咧我哋吉咗咯噃，跟住咧我哋就落啲老抽啦。好，冇一次過落晒，嗱落手噶啦，要後面都要啦。嗱，我咧就想嗰個皮嘅色就靚啲，因為見人啊嘛。於是乎咧，我就會個皮向底，等佢咧再吸多啲嘅。OK， 好，咁呢個時候咧做乜嘢咧？就係等啦，等呢個肉咧攤凍翻少少先，然後咧我哋就會攞去炸一炸佢噶咯噃，OK。嗱喺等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炒下啲梅菜先啦嚇，OK。咁我哋咧整翻熱個鑊先，跟住咧落啲咁多油，咁而家咧我哋就落啲梅菜啦。我有樣嘢咧要同大家分享下，其實係魚嘢嚟嘅。我細個嗰陣時咧食梅菜就覺得哇啲梅菜真係好好食喎咁樣，咁跟住大個咗咧咁啊煮飯啦，咁跟住喺街市度啊買個梅菜啊，咁跟住又學人去蒸下肉餅咯喎，咁我都知梅菜要洗嘅，咁啊洗完之後咧我就即刻將佢切粒啦剩啊咁樣，咁然後我又攞去蒸肉餅咯，跟住一蒸之後哇咁差嘅一個味道，點解？即係我會食到啲梅菜味啦，咁但係點解同我平時食嗰啲梅菜係咁唔同嘅咧？咁樣後來咧又自己睇下書啦，又問下人啦，咁啊跟住發現原來梅菜喺做任何嘢之前咧，其實要處理下，要落味啦，要煮嘅咁樣先至好食嘅咁。跟住我就識啦，就係而家呢個步驟啦。OK。好啦，你要落啲乜嘢咧？基本上咧，你咧就係要落少少呢一個生抽去做嘅，跟住咧仲要落砂糖嘅喎。成個程序你都係用中火去做呢件事啦嚇。OK， 跟住呢個扣肉咧，其實咧我哋要落少少蒜蓉嘅，呢個係新鮮蒜蓉啦。你會可能又問啊，點解唔爆香啲蒜蓉先啊？因為咧，如果我哋晨早爆香嘅話咧，嗰個蒜頭係會燶兼苦㗎，我哋其實要嗰個蒜味，我哋唔需要佢個苦味啊嚇。咁於是乎咧，我哋要其他嘢炒好晒啦，差唔多到最後先至落呢一個蒜蓉。OK， 咁炒到咩叫做 ready 咧？其實咧就係炒到佢咧開始咧又乾翻身啊，咁咧就 ready 㗎啦。OK， 你 feel 到佢乾身之餘咧，仲會聽到啲好似而家咁樣嗰啲咁樣嘅聲，咁咧就差唔多 OK 㗎啦嚇。Ready，
好啦，個梅菜就搞掂啦，我哋咧就將佢放埋 one two corner 先，跟住咧呢個時候咧就差唔多可以炸嗰個五花腩㗎啦噃。好啦，梅菜搞掂之後咧，我嗰五花腩嗰個色咧都應該上完㗎啦嚇。望一望先，啊靚仔啦！嗱呢個時候我哋要做啲乜嘢咧？你咪見到咧個兜嗰度咧剩翻好多呢啲咁樣嘅老抽嗰啲咧，嗱我哋唔要嘅，我哋倒佢先。好，跟住廚房紙索翻少少，因為咧始終咧都係炸嘢，咁我就唔想咧太多汁液咧出現喺個油嗰度嘅，我哋就用廚房紙咧抹翻乾佢少少。OK。嗱唔使擔心㗎，抹完之後咧仍然有顏色喺度㗎嚇，唔係話好似擦紙膠佢一抹，咦冇晒啲色嘅咁樣，絕對唔會㗎。OK， 好啦 ，OK，ready 炸㗎啦噃。好啦，我哋可以準備炸呢個五花腩㗎啦噃。嗱咁啊，之前咧我哋要預備定啲嘢㗎，就係一盤冰水。咁呢盤冰水咧就用嚟擺嗰個炸好嘅五花腩落去嘅。因為呢個動作咧就係停止佢咧再去煮㗎嚇，因為咧我哋要保持嗰個形狀同埋我哋啱啱炸好嗰個嘅狀態㗎嚇。OK， 咁我於是乎咧就要放落嗰個冰水度啦。OK， 好嗱，個油溫咧我哋去到幾多咧？我哋去到140度左右啦，攝氏140度。OK， 我哋唔想大炸，我哋要輕輕炸㗎嚇。不過就算係咁，我哋炸都要小心啲，都會彈㗎嚇。OK。嚟啦噃，皮落先，佢係會噼哩啪啦咁彈啲油㗎嚇，咁啊所以咧我都唔會企得咁近啊，係，喂，冇錯啦，我哋咧最好咧就係揾個蓋冚住佢去炸嘅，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似我咁樣啦，攞唔切個蓋出嚟。呢個故事咧就係教訓我啦嚇，一心咧就唔好二用啦。我一拍嘢一講嘢咧，我就會有啲步驟唔記得咗㗎，於是乎就瀨嘢啦。頭先係要啲油彈晒周圍咧，我先至識得啊蓋喎咁樣。好啦，咁我用個蓋冚住佢嚟炸 ，OK。跟住咧，你見到啲蒸汽咧已經係走到七七八八啦，即係冇咁多水分啦。咁咧你就可以喐下佢。嗱，你會見到咧，我已經係反咗個面㗎啦，係啊，我同自己都反埋面添啊，真係好。跟住我就覺得咧，想炸多少少個底嘅，於是乎咧，再冚一冚佢，炸多佢一陣咁多啦嚇咁樣。嗱，你會見到咧，嗰啲泡泡咧已經係少咗好多啦，因為咧我哋用呢一個油咧係將嗰啲水分咧逼咗出嚟㗎啦嚇已經。咁於是乎咧，你會見到嗰啲泡已經係少咗好多㗎啦。所以記住，一定要揾個蓋冚住嚟去炸呢一個五花腩嚇，如果唔係咧，你個廚房就會好污糟，好似我咁樣噶啦。唉，記住記住。好啦 ，ready 咯喎，好靚仔啦而家。哇，呢個顏色 perfect。預備定你嘅冰水 ，OK？ 哇，正。跟住成嚿肉放落去 ，OK？ 熄火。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嚿五花腩咧喺個冰水入邊，大概5至到8分鐘左右啦嚇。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攞佢出嚟咧去切片噶啦。咁啊，而家呢個時候咧，我係去清理下個廚房先㗎，周圍都係油啊。好啦，我已經係清理咗個廚房啦。而家咧，我哋要準備咧去蒸嗰個五花腩咯噃。OK， 好。五花腩咧經已咧係凍咗啦，咁我咧亦都將佢咧索乾咗水啦。跟住咧，我哋就啲梅菜咧又 ready 咯噃。仲有就係個汁啦，你會見到個汁咧，哇，糖漿一樣。呢個咧就係我哋要嘅效果啦。咁啊，記住咧呢個時候咧就攞走嗰個桂皮啦，同埋嗰個花雕先嘅。等我攞走佢先。冇錯，喺我攞走嗰陣時，我突然間發現我自己講咗嗰個叫花雕，係八角啊！唉，今日搞咩啊？今日我真係丟架啊！
跟住咧，你就預備埋一個兜咧，去裝呢一個五花腩咯噃。咁啊，呢個兜咧，咁你都會知道咧，係將啲五花腩咧排晒好，咁咧梅菜擺喺上面啦，然後咧就成個兜攞去蒸嘅。嗱，咁我咧就攞咗嗰啲咁樣嘅馬兜啦嚇，即係嗰啲喺家居鋪都買到嘅鐵兜去做嘅，因為咧我覺得佢有嗰個深度啦，同埋咧有嗰個圓形嗰個弧度又靚少少，咁樣做咧就好啲嘅。咁 up to 你嘅啫，你自己中意用嗰啲咩碗啊 whatever 都得嘅，咁但係咧最好咧就有翻啲深度就會好啲啦嚇。OK， 事關要掂嗰啲肉啦，咁我又唔想咧掂到隻手太多嘅，雖然我已經洗咗手，咁啊最好咧都用個手套咧去處理成件事啦。OK， 第一樣要做嘅嘢咧就係要切一切嗰個五花腩啦。咁基本上咧我哋就係要切片啦，咁我哋就唔好切太過薄啦。哇，幾靚！而家都想食啦，我已經。好啦，咁咧擺翻喺呢度先。跟住咧，我哋就去砌咯喎。嗱，我哋咧可以攞中間呢啲肉咧較為靚啲嘅咧，就放喺中間啦嚇。因為咧，我哋想最靚嗰個位咧俾人睇到嘅。OK， 好啦，跟住你可以呢啲就放喺側邊。嗱，呢啲咁樣嘅邊咧，你唔中意俾人睇咧，你可以咧將佢咧就係放喺入邊嘅，咁啊等依邊咧晾出去俾人睇到就靚仔啲啦。OK， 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要放嗰個汁落去咯喎。嗱，嗰個汁咧要搣開少少嘅啦，記住啦，將佢咧撈咗入去先嘅，攝入去咁樣，哇，正！將嗰啲汁咧搽喺嗰個肉嘅面度啦，用個手指去幫手做呢樣嘢啦。Nice， 跟住可以咧就鋪啲梅菜喺度啦，好靚。好，咁啊跟住咧，你就可以揾一個碟咧咁樣去冚實佢，然後咧就攞去蒸啦嚇。OK， 咁啊蒸幾耐咧？嗱，我哋咧就要蒸佢咧。大概2個半鐘，甚至乎去到3個鐘隔水蒸啊嚇 ，OK？ 咁你煲滾咗個水之後放落去啦，咁啊然後咧你就可以較呢個細火，然後慢慢將佢蒸啦。係啊，係要蒸咁耐㗎。咁啊開始㗎咯喎，放落去蒸，跟住我諗3個鐘頭之後見。耶！哇，成場戲都睇完啦已經。蒸好啦，好，我哋咧而家攞出嚟望下先。哇，熄一熄個火啊！呢個咧我用嚟蒸糕嘅，平時新年難得有機會再用，正啊！好，攞出嚟先。好，開嚟望下先。哇，正啊！跟住咧，我哋就要倒翻啲汁出嚟啦，倒出嚟先。咁我哋咧就揾個盤。撳住，然後咧就倒啲汁出嚟啦。OK， 嗱，呢啲汁咧，我哋點解要倒出嚟咧？就係因為我哋唔想即係反轉佢嗰陣時咧，哇，周地都係汁啊！我哋寧願咧就係倒晒出嚟先，跟住咧擺好咗喺上碟嗰個碟度啦，然後先至再淋翻你自己覺得適量嘅汁落去。OK， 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揾個盤咧吸住佢。然後咧就調轉佢玩嘞噃，好嚟啦！希望 OK 啦，冧咗都唔關我事啦 ，OK， 其實係關我事嘅。望下先，開嚟見下人啦！哇，好靚啊！歪咗少少，但係轉頭就唔歪噶啦。食得啦喂！哇，真係好有，食嚿醜樣嘅先，留翻啲好嘢俾屋企。哇，都唔醜樣啊呢嚿！哇，你睇下，凍嘅，哇，好正！好，攞啲梅菜先，唔客氣啦。好好食，超腍，哇！好正！我以前咧喺出邊食咧，嗰啲梅菜扣肉係死鹹嘅，有個味道係。但係咧我自己就改良咗少少，其實咧嗰啲鹹嗰啲唔使落咁多嘅。而家咁樣係啱啱好，甜甜地咁樣係好食啊！我覺得，一定要撈飯。梅菜
perfect， 超好味。嗱，都係嗰句啦，材料唔係好多，不過咧步驟就多少少咁樣啦。假如你係有時間嘅話咧，攞半日出嚟做呢一個，我覺得咧係值回票價嘅係 ，OK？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緊要就係 like 埋，多謝你。繼續去爆血管先，正啊，好味啊！